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嚟到第二集，我哋嚟咗曼谷市區阿索，嚟咗 Terminal 21嘅商場啦，睇下有啲咩好食同埋好嘢玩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入住咗 Terminal 21樓上嘅 Grand Centre Point。中意呢條片話咧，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記得隔離撳埋鐘仔卓先睇啊，有新片咧就唔會錯噶啦。嚟到 Terminal 21呢個商場呢，呢個商場以航空站作為一個概念嘅，樓高6層，每層咧都以唔同嘅國家做主題㗎，都比較特別。喺呢度咧，亦都除咗有大型嘅連鎖店賣衫嘅鋪頭之外咧，喺1樓同埋2樓咧都有好多唔同賣衫嘅小店㗎，可以行一行睇一睇。嚟到 LG 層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，賣下小食同埋飲品。而入邊咧就有個 supermarket 啦，有好多泰國嘅手信咧可以買得到㗎。喺超市出邊咧都有好多嘅 pop-up store 啦，賣唔同類型嘅手信同埋生果啦。咁生果嘅價錢咧其實都好平㗎，性價比都幾高。其實每一層咧都有超多嘅食肆㗎。我哋咧就嚟咗5樓嘅 food court P21，入邊咧有非常之多唔同種類嘅嘢食可以揀啦。例如咧可以揀下粉麵類、豬手飯，同埋咧有好多唔同款嘅甜品可以揀嘅。我就覺得咧食落嘅份量咧唔算話好多㗎咋，不過咧我就覺得以呢一個價錢嚟講咧，我就覺得性價比已經好高啦。最後食埋芒果糯米飯作為一個飯後甜品咧，真係一流啊！雖然呢個 food court 咧其實已經開咗一段長嘅時間㗎啦，不過咧呢個 food court 咧價錢非常之實惠啊，而且咧佢又有冷氣啦，同埋比較衞生啲，所以咧都會吸引好多本地人啦同埋遊客過嚟幫襯嘅。呢個 food court 咧，其實同其他好多大商場嘅 food court 一樣嘅咋，都係買咗張儲值卡先，然後咧再去鋪頭嗰度扣錢就 OK 啦。我哋有一日咧就去咗食泰菜啦，呢間泰菜咧其實味道都唔錯㗎。我哋叫咗春卷、鹹魚炒芥蘭、炒貴刁同埋菠蘿炒飯。最後咧我哋仲飲咗個冬陰功湯添。呢個冬陰功湯咧唔算話好辣㗎咋，啱晒我呢啲咧唔係好食得辣嘅人去飲嘅。最後我哋叫咗個青咖喱撈埋個白飯咧，真係非常之一流啊！中意食呢間嘅鋪頭咧，就記得 mark 低定佢哋嘅地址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去咗 After You 食咗個甜品啦。我哋就叫咗個蜜糖吐司，入邊有雪糕同埋 cream。仲有咧，我哋就叫咗個 pancake 同埋美祿雪花冰。呢個雪花冰咧，望落打卡非常之一流啊！食落咧唔會太甜㗎。呢間 After You 咧，其實喺其他大商場咧都有分店㗎，不妨行到攰一攰嗰時咧，就食個甜品，真係唔錯嘅選擇啊！嚟到泰國就梗係要嚟呢度下做下 massage 啦，我就揀咗推油嘅，有唔同嘅味道可以揀下。今次住呢一間 Grand Centre Point Hotel 咧，正正就喺 Terminal 21嘅樓上㗎。呢間酒店嘅 lobby 咧樓底非常之高，側邊咧有好多 sofa 咧可以俾你坐下啦，同埋咧有個 welcome drink 可以飲下嘅。雖然酒店咧唔算話好新，不過咧我今次就住喺17樓，但係咧見到酒店嘅走廊啦，其實保養得非常之唔錯㗎。嚟個 room tour先，今次咧就揀咗間3人房，房間面積都好大㗎，裝修以白色為主，就較為簡約少少嘅。右邊有一組嘅大衣櫃啦，側邊咧就有一個微波爐同埋一個大雪櫃，可以方便你裝啲生果入去都得。而左邊咧就有一個星盤，而側邊咧就有啲小食啦，同埋一啲咖啡茶之類嘅。
見到床尾到電視機位嘅位置咧，其實中間咧都有好多位去開下篋啦，同埋去走動下㗎。窗外面咧，其實都見到幾間區內較為出名嘅酒店啦，全部咧都有天橋接駁㗎，全部咧都非常之近 BTS 亞索站嘅。至於浴室位置咧，非常之大㗎，有企缸同埋浴缸。不過咧，企缸咧只係有手持嘅花灑頭嘅啫。浴缸咧非常之大啊，啱晒去浸浴都得。早餐嘅 buffet 咧就喺5樓啦，我哋睇下先。麵包咧就有唔同款可以揀下啦，同埋咧其他嘅嘢食咧主要以西式、泰式同埋印式嘅美食為主嘅。總括而言啦，今次住呢一間酒店啦，同埋行 Terminal 21呢個大商場咧，真係非常之唔錯㗎。鋪頭性價比又高，值得會再嚟一次啊！而且佢鄰近 MRT 同埋 BTS 站啦，所以咧去邊度玩都非常之方便㗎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YouTube channel。記得隔離撳埋鐘仔上先睇啊，有新片咧就唔會錯㗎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